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嘅 AI 係 NoteGPT 啦，咁佢可以將一條 YouTube 片進行分析啦。我哋只需要咧 copy YouTube 嗰條 link 啦，落去 NoteGPT 嗰度啦，佢就可以自動同我哋分析條片嘅內容啦。佢會同我哋分成唔同嘅 chapter 啦。你可以喺 NoteGPT 嗰度揾翻唔同嘅 chapter 喺邊度，嗰度嘅內容講緊啲乜嘢啦。咁佢亦都可以同我哋生成一個 mind map 嘅，等我哋更加容易咁去理解條片所講嘅嘢啦。跟住就到 AI PDF。AI PDF 咧，你可以 upload 一個 PDF 上去。因為時間關係咧，就俾咗個整好咗版本嘅大家睇。呢個 AI PDF 其實同 AI YouTube 其實差唔多嘅類型，佢都可以幫你summarize所有嘅佢每個 PDF 入邊有嘅總結啦。跟住到碌到最底，你都會好似 AI YouTube 咁，佢會俾翻個 mind map 俾你。但係 AI PDF 咧，仲有第二啲功能，就係佢會幫你 translate 你成個 PDF 入邊嘅 language。例如你可以將英文轉中文，或者轉做你想要嘅 language。跟第三個功能就係 convert，佢可以幫你將 PDF 轉做唔同類型嘅檔案，例如 Word 啊、Excel 啊，可以轉埋做幅相都得。咁就到第三個功能啦，其實就係可以將呢一啲文字啊，跟住一啲 file 啊、link 啊、YouTube 咁樣就貼上嚟之後呢，就可以將佢哋變做一個 PowerPoint 去用作呢個 presentation 嘅。咁呢度都有啲俾你大家揀，就係語言啦，同埋個 presentation 嘅 tone 啦，同埋想要詳盡啲定係一個 briefing 就算。同埋呢度都有得俾大家用，即係可能其他嘅 model 去做一個 AI 嘅 generate 嘅。咁因為時間關係啦，我就已經將一篇嘅頭先嘅一個文呢，就已經整咗出嚟啦。咁依家就將俾大家睇下。咁到咗呢度之後，我哋撳 next step 之後呢，我哋可以喺呢個位咧揀翻一啲 style 啊，揀翻啲顏色咁樣，同埋個 category 去作為我哋個 PowerPoint 嘅樣啊咁樣啦。咁我哋就揀一個之後呢，撳翻 next step。跟住佢就會幫我哋 gen 咗一份嘅 PowerPoint 出嚟，俾我哋去作為呢個 presentation 嘅 PowerPoint 去用啦。跟住呢度都會有啲 outline，就係俾我哋睇翻其實佢係講緊啲咩嘅。咁其實到最後尾，我哋都仲有個 function 就係呢個叫做 flashcast 啦。佢有啲咩用途呢？就係好似我哋用翻頭先嘅嗰段文字咁樣啦，例如 AI Notes 呢度可以揾翻出嚟嘅。我哋頭先summarize 咗嘅呢個文字出嚟，我哋用翻喺呢個 flashcast 度，我哋就係 paste 上去，就可以有得揀，你要整10個 flashcast 啊，定係整翻幾多個咁樣都有得俾大家揀嘅。跟住我哋就可以 generate 出嚟。咁其實 generate 咗出嚟之後呢，佢就會將你嗰段嘅文啊，或者嗰啲 YouTube 片嘅 link 呢，就幫你整成你想要嘅數量嘅一啲 flashcast 嘅題目。佢就會問你，跟住你就 click 一下之後，你可以睇翻個答案咁樣。呢樣嘢就可以幫到大家即係温書啊咁樣咯，就係咁啦。